餐幾十蚊，晚餐點算？揾咗呢間新加坡嘢試下，跟我入去睇下啦。見到佢上面咧都有好多新加坡嘅國旗喺度喎，然後咧牆壁嗰度咧仲有啲壁畫，位置都幾舒服幾闊咯。哇！咁快我嘅晚餐就上齊啦，呢碟海南雞飯隆重介紹，38蚊咋？38蚊嘅質素嚟講，呢個係超晒班，啲雞肉勁滑嫩，同埋啲雞咧又唔會話好肥。配埋個汁，啱啱好挑嘢味。雞油飯咧唔會話好油啦，跟住咧個米飯質地係偏硬少少，粒粒分明啲嘅。我自己就幾中意呢一種嘅飯嘅質感啊！呢個咖椰牛油多士勁邪惡，滿滿都係牛油同醬。但係其實正宗嘅食法咧就係要將呢個多士咧飲落去嗰啲雞蛋入面嘅。呢個食法咧，真係跟足新加坡。第一啖係雞蛋嘅蛋香味啦，跟住咧入面勁多醬，勁滿足，個吐司又烤到好夠脆身，好好味呢個。幾十蚊就食到咁高質素嘅晚餐，我咪好識揾咧〜